榮宗耀祖、敦睦忠義、廣弘祖德、宗族之光呢4大信條，繼續發揚歷屆主席嘅優良傳統，同埋新一屆嘅董事會成員一齊咧竭盡所能做好會務嘅工作。我哋將繼續以服務宗親為己任，團結宗親，凝聚力量，積極開展各類嘅文化、慈善同埋聯誼嘅活動，讓李氏宗親嘅優良傳統咧喺香港薪火相傳、發揚光大，同時進一步加強咗海外李氏宗親嘅聯繫，共同為中華文化嘅傳承弘揚貢獻咗力量。未來2年呢，任重而道遠，我深信有全體宗親嘅齊心協力，我們一定能把香港李氏宗親會建設得更加興旺、更加團結、更加有活力。喺度呢，我作咗一首詩，8句嘅7言絕詩嚟形容咗今晚嘅慶典。香港李氏世家傳，77年根業堅，33屆新遊展，8月8日喜氣年，主席就職宏圖展，敦親睦族共成先，中風永振家聲遠，福澤綿延益萬年。多謝。好啦，最後祝願各位宗親、各位朋友身體健康、合家幸福、事業順利。祝香港李氏宗親會會務蒸蒸日上、忠義永固。最緊要祝我哋國家繁榮富強、國泰民安。多謝晒大家，多謝。唔該晒李文偉主席，請就座。接住恭請我哋嘅主禮嘉賓深水埗民政事務專員黃浩宇太平紳士為我哋致辭，有請黃專員。姚飛副處長、李君豪政協委員、李文偉主席、李常勝拿督博士、各位嘉賓、各位立法會議員、各位宗親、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今晚呢，非常之高興係出席香港李氏宗親會成立77週年會慶暨第32屆至33屆董監事會就職典禮。喺呢度呢，同在座各位呢一齊感受呢個別具意義嘅喜慶日子。首先呢，我謹代表特區政府向香港李氏宗親會呢係致以衷心嘅祝賀，並且呢係祝願新一屆嘅董監事會喺李主席嘅卓越領導下繼往開來，推動會務呢更上一層樓。正如李主席剛才致辭時提到，今年係香港李氏宗親會成立77週年嘅重要里程碑。宗親會多年嚟呢盡心咁團結宗親，積極傳承中華文化，同時呢係熱心呢係關懷我哋嘅社群，充分體現出薪火相傳嘅精神，以及與時並進嘅活力。今日嘅會慶呢，唔單止係回顧光輝歷程嘅黃金時機，更加係展望前景嘅新起點。宗親會嘅可貴之處，在於呢係能夠將呢份宗族嘅深厚情誼，轉化為服務社會嘅堅實力量。各位宗親係嚟自社會唔同嘅界別、唔同嘅領域，除咗喺各自崗位上面為香港作出貢獻之外，亦都透過宗親會呢個平台關心社區、支持公益、扶危解困。呢一種守望相助嘅傳統美德呢，係為我哋嘅社區源源不絕咁注入溫暖。與此同時，宗親會呢喺傳承中華文化方面，亦都擔當重要嘅角色。宗親文化所提倡嘅孝親敬祖、敦睦倫理，正正呢係同我哋社會重視嘅家庭和諧啦、
社區互助呢係一脈相承。中親會多年嚟呢係舉辦多項嘅文化、教育同埋慶典嘅活動。剛才仲有我哋嘅合唱團為我哋唱出會歌，呢啲呢都係引導我哋年青嘅一代呢係深入咁去認識我哋宗族嘅歷史同埋文化根源，逐步呢係培養對國家、香港同埋社區嘅深厚歸屬感，用心良苦，成效顯著。特區政府一向呢係非常之重視與地區團體嘅緊密溝通，係攜手並肩咁樣係做好地區服務、關愛支援以及社區建設。我深切咁期待呢，中親會可以繼續發揮橋梁嘅作用，將中親之間嘅強大凝聚力進一步呢係延伸至更加廣闊嘅社區層面，推動我哋嘅市民呢參與地區事務，讓關愛互助嘅精神喺社區入面蔓延不絕。今晚亦都係第33屆董監事會就職嘅重要時刻。新一屆董監事會肩負住承先啟後嘅重任，我相信各位呢必定能夠以滿腔嘅熱誠，持續咁樣發展會務，深化中親以及社會嘅工作。特區政府呢亦都會同地區各界呢係繼續保持緊密嘅合作，聆聽大家嘅意見，凝聚力量，攜手打造一個更加有活力、更加有溫度、更加和諧嘅社區。最後喺呢一度，我再次祝賀香港理事中親會成立77週年，並且祝願新一屆嘅董監事會會務蒸蒸日上，祝願在座每一位身體健康、家庭幸福、萬事如意。多謝大家。多謝晒黃浩宇專員，請就座。繼續，我哋有請到香港理事中親會永遠榮譽會長及首席總監李常勝拿督博士為我哋致辭，有請。各位台上嘅我哋做嘅人做席啊，理事中親會，仲有各位好高貴嘅來賓大家好，大家好。好快我哋理事中親會77週年啦！我哋理事呢個歷史呢也唔係咁容易過啊，因為呢，我哋有一段時間呢，可以講係停止嗰度運作啊，因為種種原因後尾呢，到咗99年開始，仲有20年之後啦，我哋中親理事中親咧逐步發展啦。所以呢，每一年都開我哋呢個大會啊，嚟祝賀我哋理事中親會。我好高興，而家呢，每一年我哋理事中親大會呢，都增加咗好多人數啊，好多圍台啊，呢個說明大家對理事中親會嘅支持啊。希望呢，我哋接落嚟理事中親會更加繁榮啊，更加多啲為社會服務啊，為社會服務為我哋理事服務。總之呢，希望為國家多啲貢獻，為香港政府多啲貢獻，為我哋理事中親會多啲貢獻。好啊，祝賀大家，希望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多謝。多謝晒李常勝拿督博士，請就座。繼續有請到我哋嘅主禮嘉賓，第13屆全國人大代表、第14屆全國政協委員李君豪 BBS MSc FCPA 為我哋致辭，有請。尊敬嘅李文慧主席、黃浩宇專員、李常勝
拿督博士、姚飛副處長、各位台上嘅主禮嘉賓、來自海內外嘅理事宗親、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今晚呢係非常之高興啊，嚟到呢度同大家一齊見證香港理事宗親會77週年，同埋我哋第33屆董監會呢個就職嘅重要時刻。我衷心咁祝賀文會主席嘅連任，同埋向新一屆嘅全體董監事會嘅成員致以熱烈嘅祝賀。香港理事宗親會呢走過77載，其實經歷咗幾代人嘅耕耘，到今時今日枝繁葉茂，根基鞏固，實在得來不易。講起嚟，我先父與呢個宗親會都有一段好深厚嘅淵源，所以呢，我對今晚嘅聚會呢係感受特別深刻嘅。我雖然唔係宗親會嘅內閣成員，但一直以宗親嘅身份默默關注我哋嘅業務發展。今晚最令我感動嘅呢，就唔係淨係在場咁盛況啊，而係坐喺呢度各位嗰份血濃於水、跨越地域嘅凝聚力，無論嚟自香港、內地還是海外，我哋今晚只有一個共同嘅身份，就係理事嘅子孫。文慧主席剛才提到，同埋我哋聽到我哋新會嘅歌啦，藝文會嘅成立，以及各項嘅慈善工作，呢啲成績呢，展現咗我哋宗親會喺新時代下嘅生命力。正話上升拿督亦喺講咗啲非常之好。而我正話得閒嗰時睇佢本書裏面呢，其實佢對我哋監事會提出有3個心志嘅，我哋要承擔、要團結、要創新。其實我都好深表認同㗎。咁一個宗族團體最珍貴呢，唔係淨係要緬懷我哋先祖嘅功德，更加要喺呢個現代社會揾到個凝聚嘅族人。回歸社會嘅方式，好高興睇到我哋香港理事宗親會係做到咗嘅。對於新一屆嘅董監事會呢，我寄予厚望，未來嘅道路既要承傳我哋嘅祖德，亦係要喺文化、教育、青年工作等領域呢，係要繼續開來，讓年輕一代願意走進來，願意接上去。讓我哋呢份忠義世代相傳。最後，我以3句祝願嘅作總結一樣，一定要我哋祝我哋香港理事宗親會會務昌盛，再創輝煌。祝願在座各位宗親身體健康，家庭幸福。祝願我哋國家繁榮富強，國泰民安。多謝大家。多謝晒李君豪先生，請就座。各位嘉賓，現在我哋會進入咗香港理事宗親會董監事會宣誓就職儀式。現在呢，我哋有請到主禮嘉賓深水埗民政事務專員黃浩宇 JP 為我哋監誓，亦都邀請咗董事會李文偉主席移步嚟到台前一步去宣讀嘅誓詞，亦都邀請我哋一眾嘅副主席、會長以及董監事會可以企喺原位嘅位置。亦都可以攞起你嘅誓詞，一陣間呢，有請我哋李文偉主席會帶領大家呢去宣誓㗎。好，大家聽住嚇，個誓詞係如謹以至誠，服膺本會宗旨，落遵本會章程及決議。
精誠團結，忠誠服務，爭取榮譽，秉承無私奉公，不因私利偏頗，不為難而退縮嘅精神，切實履行職務及承諾。謹誓，多謝晒大家，多謝。好，唔該晒咁多位，可以請就座啦。現在呢個時間呢，都請到李主席同埋呢，我哋要邀請到專員呢，要繼續留步，因為呢，我哋接住落嚟嘅時間就會進行移交香港理事宗親會主席印信嘅儀式。我哋邀請到主禮嘉賓深水埗民政事務專員黃浩宇 JP 為我哋見證。我哋邀請到上屆香港理事宗親會董事會主席李煥霞女士移交主席嘅印信俾我哋今屆董事會主席李文偉先生，有請李文偉主席接受。李氏同心傳薪火，77載再輝煌。交接嘅唔單止係一枚印信，更加係李氏家族萬眾一心嘅責任同埋榮耀。恭喜晒新一屆正式履新，薪火相傳，繼往開來。好，請大家望望大會攝影師影翻張相先。好，請望望大會攝影師。再一次俾掌聲，恭喜晒新一屆正式履新，讓我哋咧以最熱烈嘅掌聲咧去恭賀佢哋，亦都唔該晒黃專員。好，請咧，好，我哋請到咧李煥霞主席可以就座啦。好啦，緊接落嚟嘅時間呢，就會進行我哋頒發委任狀嘅儀式啦。首先我哋會頒發董事會主席同埋副主席嘅。再次邀請我哋嘅主禮嘉賓深水埗民政事務專員黃浩宇 JP 為我哋頒發董事會主席及副主席嘅委任證書，由我哋董事會主席李文偉先生接受，有請。站喺77週年第32屆以至33屆嘅新起點啊！我哋相信新一屆李文偉主席帶領住我哋董事會。我哋香港理事宗親總會咧，一定會可以承先啟後，會務興隆嘅。好，唔該晒專員，可以請就座。請主席繼續留步嚇。因為接住落嚟嘅時間呢，都邀請我哋董事會李文偉主席咧，陪同中央政府駐港聯絡辦九龍區事務部副處長姚飛先生，有請為我哋啦去頒發榮譽會長嘅委任證書。有請榮譽會長李信才先生代表接受。好，唔該晒，亦都唔該晒姚飛副處長同埋李信才先生㗎。好，請就座，繼續請主席留步。接住我哋邀請到呢董事會李文偉主席陪同第13屆全國人大代表、第14屆全國政協委員李君豪 BBS MSc FCPA 為我哋頒發監事會主席以及副主席嘅委任證書俾監事會主席李包成先生代表接受，有請。好，唔該晒李包成先生以及李君豪先生，請兩位就座。繼續，我哋邀請到深水埗警區指揮官朱文龍總警司為我哋咧頒發會長嘅委任證書，有請會長李慧婷先生代表接受。